臭啊！呢度幾多呢度？我哋有個寫雲盤嘅，唔喐㗎，係咪真係死咗咧？即係死咗呢單嘅，係曬死喎，應該曬死係嘛？唔喐㗎，冇呼吸佢㗎。死咗佢唔死㗎，佢嚟㗎，佢應該係死咗喎，中暑死可能。應該係啊。随着火车缓缓穿过云道，大家可以留意三门火车前进方向的右边。三门火车前进方向右边，两个对面的就是我们的非洲崇拜主非洲狮。非洲狮是这些人物。喺岸嗰度啦，喺呢度死啦我哋。上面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入邊啊。有没有看到在远处那个小山坡树下趴着消失的那个非洲狮啦？上面非洲獅。能幫你睇一大群長頸鹿啊！一大群。嗰度幾多長頸鹿？睇唔到啊！非洲狮后面就是園區的獅王摩天輪。非洲獅喺邊啊？哦，喺嗰度吧。我望到啦，係啊，你望到啦。你唔係龍緊嗰個嘅。不過太細隻啦。冇嘢擋㗎喎，邊度有懷疑？食24啊！爸爸有24隻長頸鹿啊！這個園區的長頸鹿大家值得注意。在這個長頸鹿大家族裡面呢，還有一位大家長，他的名字叫做酋長阿甘。爸爸，我哋講出去玩廣場啦！大家有沒有找到我們大家長的美景？可以排好耐隊喎，可能都要。排好耐隊喎，排唔排啊？有沒有找到？係，我哋可以睇嗰啲長頸鹿啊嘛。在哪？在火車前進方向，右邊遠處那一堆長頸鹿前面，正中間那個皮最黑的，可能是他們的大咦？家長。呢度就咁翻去㗎啦？佢應該叫高腳鹿喎，啱喎。係咯。翻去咯，呢度好似係嘛？